Hello，大家好。咁依家咧就已經係清晨7:04嘅時候，咁亦都係大家可以傾下偈嘅時候啦。咁今日講咩好啊？今日報告下啲生活事咁啦。咁琴日咧，我咧就去咗做嗰個 infrared sauna。咁我就試下咧，就用 thermal regulation 嘅 principle 咧嚟到處理。咁因為好多人咧唔肯去做呢個infrared sauna 咁咧主要咧就係唔想啲皮膚變得較黑咁樣。咁原來其實咧，如果你可以控制即係嗰個 thermal regulation 咧做得好嘅話咧，你係可以令你之前同之後嘅膚色咧都係一樣，甚至之後嘅膚色咧係更白淨嘅喎。即係呢樣嘢咧，我琴日咧就親身去試下啦。但係呢個咧同你嗰個即係你放喺邊一個位置咧，即係你係處理邊一個位置嘅 temperature 咧，body temperature 咧，即係 regulate 佢咧就係有關係嘅。咁就同埋用啲乜嘢去處理都係有關係嘅。咁今日我提出呢點咧，就或者嗰啲醫藥家咧都會有興趣去即係 experience 一下，或者係去揾下個答案咁樣。咁我遲啲先至講嗰個答案係乜嘢嘢，咁大家去玩下先啦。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即係咧我咧7月咧就會有個 conference speech 咧喺日本咁。即係我以前講過啦，其實你可以藉住咧去講一啲 conference 咧，去得到一啲 publications 嘅。咁我就當然有人邀請我去講，即係寫啦，就已經係幾間噶啦都。不過我仲未問價錢啊，因為有啲我以前寫 RA 嗰份咧就係免費嘅。咁有啲就係咁易交下錢咁啦，即係有啲嘢有 discount 俾你咁樣咁啊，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咯。即係但係我就獲得邀請去，即係去寫。即係其實呢個好主要咧，你要睇下你嗰篇嘢咧，即係對嗰個，即係佢嗰個 literature 有冇幫助 ？literature review 有冇幫助？即係本來已經有10份 literature review，你嗰份嘅出現咧，即係可以 add 嗰個更多嘅 literature review 嗰個 significance 啊，你要講 significance 嘅。咁或者咧，你會得到呢個邀請，同埋都要睇下你講嗰個題目咧係唔係即係比較 popular 嘅，亦都係喺醫學上面就或者係 scientific community 咧就比較有所追求嘅。咁當然亦都睇下你嗰篇內容有冇 innovation 或者 invention 啦，但係冇都唔緊要，因為有啲啱啱出嘅，譬如好似 immunology 咁呢啲比較啱啱出嘅嘢，咁你如果有一啲，即使你係 copy，即係 copy 翻個 protocol 啊，我知，即係 copy 翻個 protocol 咁出嚟，咁你加咗篇嘢，咁你可以，譬如你講一篇 case study 咁，你個 case study 可以 add to 嗰個 significance of 依家 immunology 嘅 literature review 嘅話，咁都係會獲得邀請去刊登嘅一個可能性嚟嘅喎。即係我而家講個可能性，我而家講緊，因為我做 peer review 嗰陣時候，我會咁樣去睇，我發覺佢哋都有咁樣去，即係去要求或者係去睇一樣嘢，或者睇一篇文章咁樣，即係啲出版社啊。我嘅意思係，咁所以如果你係 on your way 去爭取一個教學術性嘅地位，咁你又想藉住我以前講過咧，你可以藉住即係 conference speech，而 conference speech 又希望得到邀請咧，可以有一個教學術性嘅 publication， 而建立你自己一個權威或者學術性嘅地位嘅話咧，你係可以行呢條路。咁因為我講過啦，喺美國咧，你攞啲 PhD 咧，你唔一定係
要喺正式嘅學府入邊去讀一個 PhD 嘅喎。其實即係我唔知依家點啦。我嗰陣時候係有呢個制度咧，就係你可以係借住呢啲嘢，即係 publication 啊、conference speeches 啊、blah 咁樣咧去，即係佢哋去幫你做一個 evaluation。咁如果你達到嗰個標準嘅話咧，你係可以獲得認可咧，你係有一個 PhD 嘅即係地位，或者係一個 standard 啊，或者 level 咁樣。咁即係呢個係其一嘅方法啦。咁即係你又唔想使錢去讀呢個 PhD 咁樣，因為你已經有你自己嘅專業好多年咁樣，其實可能呢個係一個比較捷徑 shortcut 嘅方法咁樣。即係嚟緊講乜嘢？其實咧，除咗 infrared 嗰個，仲有好多嘅。譬如好似講下我以前提過咧，就係到底你係日頭處理發炎，定係處理即係 immunity 嘅情況咁。即係你知咧，日頭咧就肝臟好活躍噶嘛，夜晚肝臟就瞓覺。咁到腎臟咧嘅，即係點解夜晚係一個好好治療嘅方式咧？因為肝臟瞓覺啊嘛，肝臟瞓覺咁，即係佢個 activity 咧就減到最低啦。咁而由嗰個你嘅 immunity 咧就比較活躍一啲，所以咧你夜晚咧係 immunity 最活躍嘅時候咧，去進行你身體上邊即係一啲創傷或者疾病嘅治療咁。所以你夜晚瞓覺咧，其實係十分之重要。但係有啲病咧，日頭瞓覺咧會得到較好嘅效果。呢個咧就同針灸有關，到底你日頭針好啊定係夜晚針好？即係譬如好似你講嘅 anti-aging 咁咧，anti-aging 咧好明顯咧，你 immunity 咧個功效要多啲嘅喎，即係咁，所以咧你夜晚做呢個針灸咧，即係 anti-aging 咧，就可能會得到較佳嘅效果。呢個等佢哋自己去發表，咁到時就會得到呢個 validation 嘅啦。咁跟住。即係你就睇嘅情況，即係但係你嗰間診所就日頭開夜晚唔開噶嘛，所以你嘅效果咧就完全可以唔同嘅，你可以完全冇效果嘅，你 anti-aging 嗰度。咁所以你嗰個把握嗰個時間咧又十分之重要，即係當然你 anti-aging 可能到2-3點係最活躍嘅時候，你嗰個 immunity 係最活躍嘅時候咁。即係到底你係初嘅時候啊，中間嘅時候啊，定係最活躍嘅時候？但係已經開始收隊翻去嘅時候咧，咁都有講究嘅。但係 in general 嚟講咧，就係到底日頭咧定係夜晚咁。即係呢個咧係一個十分之有趣嘅題目嘅，都可以係。即係但係以呢個 integrative medicine 嚟講咧，咁咧亦都有佢嗰個睇法嘅。咁呢樣嘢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討論下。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好啦，係咁。